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而家喺旺角信和啦，咁就啱啱買咗新嘅 3DS game 啦，就係《星光少女2》，即係第3季嘅嗰一個。咁我就行緊啦，咁就開通俾大家睇。咁我就開咗，咁就係咁嘅啦。咁佢就真係有特典版嘅 Stone 啦，就好開心啦。咁我而家就即刻試玩。咁就由第3季變咗第2季。咁佢就係咁噶啦，有隻嘟嘟喺度喐嚟喐去啦。咁就開緊。又喺度撈緊。終於都買到啦，超開心，超靚。咁我就一手揸機，一手揸電話啦嚇。好啦，咁陣間再拍俾大家睇啦，拜拜。